但係有電動接凳嘅感覺真係幾好嘅，成件事 high tech 好多。雖然佢唔係好快，但係呢，我唔使出汗啊嘛。如果你尾箱冇擺嘢呢，盡情咁攤呢，176度喎佢話。架車嘅靜音程度係相當高嘅。即係我知大家唔好噓住電動車靜係應該嘅，但係呢架係出奇地好似更加靜嗰種感覺。咁簡單嚟講就係揸上嚟咧，就冇咁似一個職業司機嗰種揸法咯。咁你職業司機揸法好鬼攰㗎。嗱，上年咧，其實我就已經去過廣州參加小鵬嘅車廠啦。當時試咗佢哋嘅 G6，其實亦都咧輕輕咁試咗呢部 X9 嘅。但係當時係左軚版嚟㗎嘛。而家香港嘅右軚版咧，終於嚟到香港啦。我哋可以睇一睇成架車個外形先啦。因為呢一種嘅大型 full size MPV 咧，好多唔同嘅國內牌子啦，都會想做翻類似日本車嗰種傳統少少嘅形象嘅。但係小鵬呢一部咧，睇落係有啲唔同嘅喎。例如你會見到成架車咧好斜嘅，前邊 H 好斜，車尾亦都好斜嘅。你望一望呢條 H 幾長？呢個斜度咧去到21度嘅，咁點解要做到咁斜咧？當然係為咗個外形獨特啲啦，但係其實亦都有佢一啲用處嘅。因為呢部車雖然好大部啦，長度去到5.29米幾，然後 wheelbase 咧3.16米嘅，但係佢嗰個風阻係數咧可以做到0.227嘅啫。咁對於呢一種 size 嘅 MPV 嚟講咧，其實呢個數字都幾 impressive 嘅。同埋你睇佢成個 look 咧，佢唔行嗰種好傳統嘅形象嘅，走翻少少佢哋小鵬嗰種科技感啊。咁你會見到咧，呔鈴就20寸嘅，同埋佢嗰條呔咧就唔係好闊嘅啫喎，235呔頭，尾都係235嘅。點解佢唔用闊啲嘅呔咧？稍後龍 Sir會再解釋一下嘅。然後我哋可以睇下個車尾啊。嗱，我哋見慣見熟嘅日式 MPV 咧，其實就好少，甚至唔會用一個咁斜嘅尾嘅，所以你見到呢部車咧，就會覺得個形象係好唔同嘅。同埋你留意一下咧，佢斜完出嚟咧，有少少凹翻落去，咁啊做咗一個好似鴨尾咁嘅形狀啦，睇落就特別少少。可能你會覺得，用咗個斜尾貪靚得嚟，咪嘥咗啲空間咯。的確嘅，佢呢個位置係高度咧，就冇一般一個盒型嗰啲咁大，但係佢有一個好處嘅。頭先龍 Sir 示範咗啦，因為佢呢個門係有一個接啊嘛，咁所以佢開門咧就唔需要佔後邊好多空間。即係例如你泊車，我唔使專登褪前翻一個碌位，然後開咗道門，攞完嘢再冚翻埋，又褪翻後咁樣。所以呢個位咧，某程度係一種方便嚟嘅。咁反正都開咗啦，我哋不如睇下個尾箱啦。咁我哋之前試過幾部國產嘅呢種 size 嘅 MPV 啦，都會發現有一個問題嘅，就係佢哋嘅第三排咧，係唔可以摺嘅，即係唔似得日本嗰啲可以摺起啊反上去嗰種，通常都係只可以褪前褪後，又或者將呢個椅背吸低嘅啫。咁你就好難揾到一個好平嘅地台去擺嘢啦。咁呢部 X9 咧就解決咗呢個問題嘅，佢用咗一種好似以前大霸王嗰種方法咧，摺落去，然後再冚翻低咧，做一個平地台。不過就唔使手動，電動嘅，撳2粒掣咧就可以做到噶啦。但係有電動接凳嘅感覺真係幾好嘅，成件事 high tech 好多。雖然佢唔係好快，但係咧我唔使出汗啊嘛。咁依家我哋就會得到一個1.8米乘1.6米嘅平面空間俾我哋擺嘢啦。其實成個 area 咧，佢總容量可以去到2554公升嘅。我諗就算係一個斜尾，冇咗少少呢個高空嘅空間啦，2500幾公升夠用啦啩。有音樂㗎。嗱，但係你留意到咧，佢路軌聲係超級靜嘅喎。其實頭先開尾門咧，電動嘅聲咧都係好靜嘅，佢係花咗啲心機嘅。嗱，我哋見到中間2張係大凳嚟啦，因為呢部車係加咗 option 噶嘛。咁由頭中尾，不如睇下個尾排先啦。撳一個掣咧，就會咁樣向前褪噶啦。因為中間冇走廊咧，我哋就喺呢度入。大家冇留意到我頭先咧係一步就攬上嚟嘅，因為佢個門檻設計咧同其他有啲 MPV 唔同嘅，有啲咧就好似有級樓梯咁嘅，佢就一級過咧就可以搭上嚟噶啦。咁對於老人家或者小朋友咧，有機會冇咁容易會棘親嗰一級啦。咁 anyway， 而家坐咗入嚟最後呢一排啦，咁你會見到咧，其實我 leg room 我覺得 OK 喎，因為呢架車都真係其實幾長嘅。由車尾去到車頭咧5米接近5.3米啦，咁所以我就唔擔心後排呢個座位空間嘅。呢個 leg room 咧都仲有一隻手掌位到啦，同埋咧我隻腳可以攝到落去嘅。咁至於成個感覺咧，因為呢度中間有個開到嘅天窗啦，前邊嗰個天窗我睇唔到啦，不過咧電視打開嘅話我應該睇到嘅。電視嗰陣先再講。嗱，有杯架有 USB， 更重要咧係側邊有2粒掣咧。
可以電動調校呢個椅背角度嘅，可以摺埋啦，當然唔需要摺埋，亦都可以咧攤落去嘅。如果你尾箱冇擺嘢咧，盡情咁攤咧，176度喎佢話，即係哇咦我望住呢個天喎原來，好辛苦。咁 anyway 啦，總之佢就可以基本上無斷調校呢個椅背嘅。咁嚟到中排咧，我哋呢一部係加咗一個 package， 就係有大凳啦，同埋 napper 嘅。咁呢張凳咧就當然功能好齊全啦，見到咁多掣，呢度打開咧，上下左右啊、前後啊、腳墊嘅調校咧，好多個方位都係電動嘅。咁當然通風、冷暖、按摩全部都有啦。咁仲有一個掣咧，就係 Zero Gravity 嘅坐姿啦，一撳咧就可以進入呢個模式噶啦。首先佢會將前邊呢張凳稍微褪前啲啦，俾翻個空間你。正進入零重力模式。哦，佢會講嘢嘅。成個過程應該就唔使好耐嘅。嗱，而家3、4、5、6、8、9秒到啦。咁我就變成一個攤喺度嘅狀態啦。咁呢個時候咧，其實我想攞翻，哎呀，個遙控嘅，因為車入邊有一個大電視。嗱，呢個電視機咧21.4寸，咁應該係同級車入邊最大嘅一個嚟㗎啦。我見過車入邊嘅電視比佢大嘅咧，好似得2部，一部叫 LM， 一部叫做 I7， 但係嗰2部都唔係同級車嚟嘅，全部都過百萬嘅。呢個 mon 咧入邊已經有齊晒 YouTube 啦、Spotify 啦、Disney Plus 啦、Apple TV 啦。咁我覺得如果你係小朋友好多嘅話咧，永遠都係睇緊 Disney 同埋 YouTube 㗎啦。咁佢哋就會乖乖地坐咗喺後邊㗎啦。嗱，咁其實跟車咧有個遙控可以用㗎啦。咁你攤喺度就可以校你想睇嘅嘢啦。唔中意嘅話咧，亦都可以 touch screen 嘅。咁其實兩邊嘅門壁咧都有個 panel 嘅。頭先你見過撳個電視機出嚟啦，亦都可以開山窗啦。同埋頭頂呢個中排嘅天窗咧，佢係有個電動簾，都係喺呢度校嘅。咁跟住中排仲有啲咩咧？窗簾啦，手動嘅。然後有張台，咁呢張台咧都幾厚實嘅。佢話可以擺到35 kg 喎。35 kg 即係可以喺度換片噶咯喎，擺個 BB 喺度應該冇乜問題。咁仲有中間咧，因為呢啲國產嘅電動車必定會有噶啦，一個雪櫃，佢好過癮嘅，電動開山嘅，同埋佢嗰個溫度咧係可以0度至到50度。咁今日咁凍咧，就可以暖住杯咖啡啦，真係暖噶喎。小鵬其中一樣佢哋着重嘅咧就係一啲智能駕駛啊，啲 tech 嘅嘢啊嘛。咁呢架車當然有齊佢哋嗰啲語音助理啦，叫做阿小 P 或者咧佢叫佢 Xpand 嘅。咁車入邊嘅語音系統咧，其實佢有一個定位功能嘅，即係佢會知道係邊一位去俾呢個指令佢嘅。例如係司機位，你叫佢校冷氣凍啲咧，佢就會調司機位嗰個位置啦。如果係中排嘅話咧，佢就會控制中排嗰個冷氣嘅溫度啦。同埋設計咗一個無風感嘅冷氣嘅，啲風就唔會兜頭吹埋嚟嘅，好似慢慢滲啲溫度出嚟咁咯。咁冷氣啊、天窗啊、窗啊、雪櫃嘅開關啊，好多嘢都係透過語音去控制嘅。我今日就冇時間學佢嗰套 language 啦，有機會大家自己落去 showroom 玩下。嗱，嚟到呢一 part，大家可能有個疑問啦，呢部車咁長，泊車咪好唔方便咯？但係咧，小鵬諗咗2招去解決呢個問題嘅。首先你睇下佢。我就1.8米，佢矮過我喎。呢架車咧其實1.7米幾嘅啫，咁所以好多停車場都應該入到嘅。例如嗰啲太古城啊，好拒絕啲好高身嘅車嗰啲停車場咧，佢係應該入到嘅。同埋咧，佢係有氣壓懸掛，可以升降嘅車身嘅，可以升高40 mm， 亦都可以降低50 mm。咁所以咧，我覺得1.8米停車場應該係難唔到佢㗎。而佢第2招就幾特別嘅，喺 MPV 嘅世界入邊咧，佢係唯一擁有後輪轉向嘅一部車。咁嚟到呢一 part 咧，設計上當然有啲特別嘅地方啦。我哋交俾龍 Sir 講，龍 Sir 接嚟。哇，講到呢架車嘅後橋設計咧，可以講嘅地方咧好多喎，慢慢講啊。頭先阿福都介紹過啦，呢架車第3排凳咧係可以摺疊收藏喺個尾箱嗰度嘅。大家都可能見過類似嘅設計，但你有冇留意到咧？類似嘅設計咧，通常嗰張凳個坐墊都係好薄嘅，
但係呢架車嘅坐墊咧，無論係靠背或者係坐墊咧，嗰個厚度咧都相當唔錯啊！咁代表就係話，如果佢收埋嘅話咧，就必須要有一個相當大嘅行李箱啊，夠大夠深先至可以放得到張凳。如果要有一個咁大咁深嘅行李箱咧，就係代表佢底下咧可以放嘅機關咧就唔多啊。所以呢架車嘅四輪轉向設計同其他車咧係有少少唔同嘅。大部分嘅車嘅四輪轉向設計咧，個驅動器都係放咗喺後軸之後，原因咧就係因為通常咧佢嗰個懸掛系統裏邊咧前邊會有啲拖曳臂啊或者連桿啊佔咗啲空間嘅。小鵬嘅解決方案咧就係用一個好大嘅整體式壓鑄出嚟嘅後橋。咁由於壓鑄嘅好處咧就係佢可以做到個立體啊，可以做到個好複雜嘅形狀。咁於是乎咧，懸掛系統需要嘅連接點咧，就唔需要下下靠啲鈑金啊，跟住再上高啊，焊好多咁樣嘅掹挺位上去咧，就整到好複雜啦。咁佢就可以一個整體式嘅壓鑄做得好簡潔，咁相應嗰個副車架咧就可以做得細好多啦。咁亦都可以將後輪轉向嘅驅動器咧就放咗喺前邊。咁呢個係第一個好處咧。第二個好處就係一體式嘅壓鑄咧，由於佢嘅形狀咧係可以轉得好複雜啊，於是乎咧，我哋就可以將嗰個輪拱咧都盡量做得窄啲啦。嗱，呢個好重要喎，因為大型嘅 MPV 咧分兩派㗎啦，高身嘅我哋咧就可以將第三排位咧就騎咗喺個碌拱上高坐啦，咁啊夠晒闊啦，但係個重心就高啦嘛。咁如果低重心係點樣咧？往往就係坐咗喺個碌拱入邊啊。咁咧就犧牲咗嗰個闊度啊！咁小鵬呢一個一體式嘅壓鑄後橋咧，就可以將個碌拱都做薄翻啲啦。咁於是乎咧，你個重心低之餘咧，又唔需要犧牲咗個闊度啊嘛。咁你就會問啦，喂，咁我個碌拱做窄咗啊，咁條車胎點放得落啊？嗱，解決咧都有辦法嘅。咁小鵬同米芝蓮咧就合作做咗一條好特別嘅車胎，闊度係235，咁但係咧個性能咧，同埋個負載咧係足夠應付呢架車嘅需要嘅。今次代理引入咗兩款前驅 X9 細電版610 Pro 同埋大電版702 Pro。細電版係用84.5 kWh 磷酸鐵鋰電池，而大電版咧就係101.5 kWh 三元鋰電池。佢哋嘅續航距離分別係480公里同埋575公里。AC 充電最高支援11 kW， 而 DC 快充咧，因為有800伏平台嘅關係，可以去到330 kW 嘅。小鵬喺國內其中一個賣點就係佢嘅智能駕駛技術。雖然喺香港版咧，因為規例嘅限制冇國內版咁全面，但係涉及安全同埋輔助駕駛功能咧都好多嘅。而家畫面上面見到嘅10幾項功能，兩個版本嘅 X9 都有齊㗎啦。嗱，講咗咁耐都係時候試車啦，我哋將部車交俾龍 Sir 同埋 Edmond。哇，龍 Sir 呢個國內電動7人商務車啊，我唔知呢架係咪叫商務車啦，都應該嚟得七七八八噶咯，香港。係啊，戰況相當激烈啊。係啊，呢部係我哋最想試嘅其中一部。而家我哋真係試緊車嘅時候，架車嘅靜音程度係相當高。即係我知大家唔好噓住電動車靜係應該嘅，但係呢架係出奇地好似更加靜嗰種感覺。呢一架咧，你睇個外形係有啲影響。因為佢唔係好似佢對手咁樣咧，一架純商務廣體 MPV 四方，嗰啲係一啲超級共鳴箱嚟噶嘛。係。你見到佢前斜後斜咧，呢樣嘢對於呢個共鳴嗰個壓抑係相當之有幫助。香港就流行日式嘅廣體式嘅 MPV，即係一個2層高鞋盒咁啊，好似。但係其實喺美洲啊，喺國內呢一類扁身啲嘅、長身啲嘅，佢都係長嘅 MPV 或者商務車咧，係好流行，好流行。做車嘅人都知啦，你矮就梗係有着數，即係頂啊、舒適性啊，各樣嘢都係有着數嘅。香港市場裏邊嘅 MPV 咧，最初咧係喺日本帶過嚟嘅，而日本佢因為自己個道路狹窄關係咧，就焗住要向高空發展啊。就慢慢就俾佢呢一個咁樣嘅文化咧，就似乎係即係佔領咗成個市場，大家都覺得廣體 MPV 就應該係咁樣。係。咁所以其實係同個用嘅文化有關係。咁而香港咧就欣賞咗日本嗰套，覺得好好用。更加有趣就係最初國產嘅品牌咧，
咁佢要攻佔呢個市場咧，就首先睇下最大嘅對手係邊個先。哦，原來最大量嗰個對手咧，原來係日式嘅。於是乎咧，佢就用日式嗰個制式嚟到做咯。係。咁就做下咧，小鵬咧佢有嗰個洞悉力咧就好似廣闊啲啊！佢覺得都唔係一定要用翻人哋一模一樣嘅 size 咧。其實呢個世界好大嘅，你除咗亞洲之外，你望遠啲咧，歐洲、美洲咧，原來啲廣體 MPV 係咁嘅樣嘅咁。我覺得咧，小鵬設計呢個車嘅時候咧，唔係完全係側重喺商務嘅。你見到有啲位咧，想為呢個駕駛者咧去諗嘅喎。嗱，譬如你見到嗰頭太快啲嘅。係啊，好快啊！我覺得。即係我揸開我自己嗰架咧，lock to lock 3圈幾。係啊。呢架咧係3圈唔夠喎。另外咧，佢要做一個咁樣嘅形狀咧，即係我頭先講頭車尾車咧，其實佢係浪費咗啲位嘅。車頭啲位咧，佢冇用盡晒佢嘅嚇。但係你如果用盡晒車頭嗰個樣四四方方嘅話咧，你成個車高咗啦，風咗大咗啦，揸上嚟咧冇容易揸得定啊！即係你變咗老闆啊，或者嗰個購車嗰位主人咧，佢想耐唔中坐上嚟個司機位度揸下咧，覺得揸喺度冇乜癮喎。邊個你幫我揸啦咁樣，可能都係咁樣。所以呢架車嗰個設計個理念咧，就應該係佢想涵蓋商務同私人係啦，私人兩者家庭用攞一個平衡。仲有一樣好好嘅設計喎，我覺得係，就有迴旋半徑超細啊！就係我講緊超細係相對於呢一種 size 呢種輪軸距嚟講係超細嘅。相對於其他呢啲咁嘅 full size 嘅 MPV 嚟講咧，呢架其實係方便好多，係入去停車場咧轉彎抹角咧就輕鬆好多。主要原因就係佢有4輪轉向啦，都令到佢嘅迴旋半徑係只有10.8米。我哋喺呢段路成日試車噶嘛，哇3點幾米嘅輪軸距咧要掉頭真係〜通常都要扭多手軚，係啊，呢架就完全唔使咯。同埋你頭先喺個停車場嗰度好好玩咁，我見你係啊嚇你玩4輪轉向應該點樣攞位啊？使唔使偷位啊？早啲定遲啲啊？試嗰個位咧，嗰個位係好麻煩嘅。佢有個膊咧一路圍住嗰個車位，係啊，好似個花槽，根本就係花槽嚟嘅。你扭出嚟嘅時候咧，你唔為意咧就會困到個尾。係啊。好得意嘅4輪轉向咧，好多朋友都問：喂，咁會唔會好複雜啊？我應該望邊邊啊？係個諗個車尾會唔會揈得出去啊？其實4輪轉向咧，你嗰個車尾外拋咧，你唔好當自己揸住個巴士，冇咁誇張嘅。齋上嚟咧就真係當一架短啲嘅車咁樣。咁你當如常咁揸，你個位裏面扭出嚟，人揸車都係扭軚，望住個倒後鏡啊，望住個車頭個角啊。個感覺就係好似成個車短咗咁樣，唔需要話有特別要有啲咩技巧或者去留意啲咩嘢。我哋成日都話架車喺停車場啊或者都好窄嘅彎裏邊唔夠咬啦，咁就即係話你個車頭個角過得到，你個車尾咧就過唔到啦。係。咁4輪轉向佢就係幫你將嗰個尾轆咧向外移一移。原本過唔到嘅位就變咗過到，係啊，佢就係咁簡單啫嘛，成件事就係簡單化咗啫，千祈唔好將佢諗到複雜化。你問我就俾你試下啦，我哋平時吊呢個呢個位掉頭咧，一定要兩手嘅。今次我哋呢架咁大嘅車，我哋又如何咧掉頭出去？好，好啦，嚟啦。有爪啊，大把！我回咗去對面先，係好細嘅，即係以咁長嘅輪軸距嚟講，大家可能唔清楚，就係俾啲參考大家啦。即係我揸緊嗰架 Model Y 就係超過12米嘅迴旋直徑，係好大嘅。咁其他啲通常都係譬如 Smart 啊、#1啊。嗰啲都係要11米左右嘅，咁所以 under 11米以內嘅，好似呢架10.08米嘅，真係相當細嘅。真係快揸嘅時候，我完全唔覺得自己喺一架話轉向快得好誇張嘅一架車度，唯獨係唐太好快嘅。佢有好多個 mode 噶嘛，即係其中 Sport mode 咧就會自動將個車載降低15 mm 嘅。呢一樣嘢亦都係 MPV 裏邊比較少見嘅。氣膽式車身有得升高啦，好多件俾你揀啦。係。咁而且咧嗰個 driving mode 咧 individual 好多嘢都有得教嘅。咁老實講，如果呢個係真係請司機揸嘅話咧，就唔需要設計到咁樣。係。頭先咧我仲玩過咧，將架車降到最低30 mm Sport mode，感覺好揸少少嘅。不過我要補充一句。頭先阿符喺車外邊講話最多可以降50 mm 咧，其實嗰個係講緊車尾攞行李嗰時，車尾嗰部分可以最多降50 mm，但係你一般嘅行車
最多可以降到30mm，就係呢個嘅分別啦。因為我哋頭先第一次揸嘅時候咧，用 normal mode 啦，個 ride height 亦都係 normal 啦。咁我哋覺得好柔好旋啊，好多動作，即係佢又唔係不斷咁喐嘅，但係就你會覺得搖下搖下嗰種感覺。咁但係一轉咗 sport mode 個離地距降低15mm之後，個感覺又好翻好多。呢種感覺唔單止係揸嘅，我相信連坐可能你都感覺到，因為頭先你係啊，你都知啦，我試 MPV 咧，係我最中意試後座噶嘛。咁即係市面上差唔多所有 MPV 我都坐過晒。近呢幾年咧，呢啲咁樣嘅所謂 American style 嘅低重心嘅 MPV 咧，係真係少嘅，冚唪唥都係高身日式嘅。咁我坐翻呢架咧，個感覺就係真係一矮咧，就乜嘢都着數嘅。即係你嗰個左搖右擺啊、雲浪嗰啲咁樣嘅嘢咧，全部啊都可以話咧，哇解決晒。好似過呢個迴旋處咁啦，嗰啲港體式嘅 MPV 咧，好多時有時候會係出現呢種情況，就係佢會有不停嘅搖曳。係啊，即係就算你唐太係扭得好準㗎啦，佢都係因為路面嘅凹凸啊，諸如此類，就會令到架車成日都搖下搖下咁嘅。呢個氣膽咧，就反而係將啲嘢平復咗。今日試車咧，大部分時間車尾都係冇坐人，亦都冇放貨嘅。係咁所以咧，會見到佢嗰個行程咧比較多嘅，係比較多。咁呢個係一個正常。好多MPV 咧，尤其是早得1、2代嗰啲咧，就為咗解決車尾嗰個空間嘅問題咧，佢都係用咗一啲比較簡單啲嘅懸掛系統啦，譬如拖손邊啊，所以我嗰架就係咁樣。咁係坐最尾嗰排係咪幾舒服嘅？當你用到一個比較複雜啲嘅懸掛系統，你想令到個車舒服啲嘅時候咧，結果又佔咗啲空間咁樣。係啊，係啊。咁所以呢架車用咗啲比較特別啲嘅設計方法啦，即係令到個車可以用啲複雜啲、精巧啲嘅懸掛系統之餘咧，又唔係咁佔咁多空間嘅。但係如果真係我哋要作為比較咧，我自己雖然我哋幾部都試咗㗎啦，呢架舒適性咧係應該都係數一數二嘅舒適性嚟㗎。一矮就着數晒㗎。係啦，揸嘅感覺咧，呢架咧，我頭先 Sport Mode 快揸少少咧，我都覺得係容易處理嘅。我唔會講佢係快樂嗰種，但係你係唔會覺得自己好吃力嘅個人揸得，因為佢重心真係矮咧。揸得快嘅時候，嗰個準確性、個 body roll 嗰個喐嘅幅度真係冇咁誇張。再加上佢個避震喺 Sport Mode 嘅時候係做到啲嘢嘅，改善咗唔少嘅情況嘅。除咗左右嗰個支撐，反而我最 care 係佢嗰啲 pitching 嘅，即係我啲俯仰嗰啲問題啫。其實俯仰一個車，無論係左右 roll 或者係前後俯仰咧，都係個重心作用。係重心係作用最大㗎啦嘛。而你應付呢樣嘢咧 ，wheelbase 啊 track width 咧係第一道防線嚟嘅。係啊，其餘嗰啲咩彈弓啊 anti-roll bar 嗰啲都係第二步。所以如果你嘅車本身重心係矮咗，你個 track width 同埋個 wheelbase 係長咗咧，由你轉彎啊或者 double brake 加速所引起嗰個前後嘅 pitch 啊或者左右嘅 roll 咧，其實咧低溫就已經少咗噶啦。咁所以就係點解話矮就係最着數咁解啦。所以我哋一開始就講話呢架車成個設計咧，唔係話100%純商務嘅。佢係平衡咗商務用途啦，同埋家庭用途啦。你自己揸都會俾到一定少少嘅樂趣俾你啦。你入去舊式嘅停車場啦，嗰個高度咧都唔會話太擔心。呢度去到嗰度去唔到噶嘛。咁簡單嚟講就係揸上嚟咧就冇咁似一個職業司機嗰種揸法啦。咁你職業司機揸法好鬼攰㗎。步步為營啊嘛，係咪？就係簡單就係步步為營啊嘛。不過咧，我頭先快少少揸嘅時候咧，我係有啲擔心佢條胎嘅。因為真係幾窄㗎，係235真係幾窄嘅。我發覺我喺呢段路行咗幾轉之後，我都行咗去條邊㗎啦，差唔多條胎角已經行咗出嚟㗎啦。你諗下，我哋一般所謂美國製式嘅 MPV 咧，重心之所以咁低，係因為尾排個座位啊，係放咗喺2個輪拱中間嗰度啊嘛。咁如果你想將條闊胎放落去，即係將個輪拱整到好佔到好多空間嘅話咧，咁你嘅成架車就冇咗原底嗰個優點㗎啦。係啦，人哋千方百計又整個大壓柱啊，又呢樣嗰樣，先至將嗰個輪拱盡量做到咁窄。係好窄。自不然應該放條窄胎落去啦。咁佢唯一可以做嘅咧，咪同胎廠我哋諗一諗。嗱，我有要整條靚胎俾你。size 啊得咁多，就冇諗掂佢，我就一定要窄之餘咧，仲要 grip 又要好啊，個輔助又要好啊，咁啊大家諗掂佢啦。你記唔記得啱啱有電動車嘅時候？
我都曾經有個學堂片講過，電動車對於車胎嗰個要求咧係比油車高嘅。當時市場上嘅車胎咧其實係未追到呢個要求。係啊，你講過嘅。咁我就話唔緊要啦，胎廠努力緊㗎啦，好快咧就可以追到啦。咁所以你有咁樣嘅要求，你放喺度咧，咁啊自然其他方面就會配合啦。但係當然係需要時間嘅，所以你好多時候見到汽車工業咧就係話，有時車架叻啲，有時係車胎叻啲，有時係車身叻啲，係嘛？但係經過一段時間之後咧，落後咗啲就會追翻上嚟咯。我試下一下 kick down 啦，而家。係啊，都已經咁多代嘅電動車啦，三電系統唔會做得好仔細嘅而家。係啊，唔會再受嗰種迷惑住，沉迷於嗰種聲色犬馬嘅加速力㗎啦。所以0至100 7點幾秒、7.7秒，唔係特別標青嘅數字，但係喂，其實咧將來係咪唔使講0至100咧？我哋啲車其實真係冇意思。係咯，電動車你想要幾快都可以俾到你嘅，咁問題就係有冇用啊？係就喺7秒樓下啦，嗰個波通咧根本上就喺人嗰條頸嗰度。你唔舒服，你成日都強調呢個，你人唔舒服啊，再快冇用啊！啊，真係估唔到喎！做呢類 MPV 小鵬，我以為佢又係 sell 緊好多嗰啲智能嘢啦。當然佢有嘅，好多嘅。咁但係反而試呢部車，我睇得更加清楚，佢對唔同嘅車有唔同嘅理念啊。係啦，回歸理性啊！我哋做一個車，就開始諗下你嗰個車嘅理念係咩嘢咧？係點樣用咧？邊個人用咧？邊個人揸咧？邊個人坐咧？你想要架車幫你做咩嘢咧？而家開始諗翻呢啲，喂，呢啲係做車嘅正道嚟，老實講。係㗎，其實你做一啲市場上或者客戶上需要嘅嘢係好關鍵啦。但係係咪更高層次係你做一啲製造需要嘅嘢咧？係啦，即係你做一樣嘢出嚟，原來係人哋冇諗過咁好用嘅、咁好嘅、咁 user friendly 嘅。咁你咪贏得更加徹底成件事。但係 user friendly 層面上邊呢架嘢都幾齊嘅，真係。即係啲智能系統啊，同 OTA 嗰啲 update 啊，都小鵬都係做得唔錯嘅。呢個係真實嘅嘢嚟嘅。好啦，咁我哋試車就試到嚟呢度咯。咁都七七八八噶啦，大陸啲車我哋就係試 MPV。應該係不斷有新嘢出嚟嘅。好啊，再試下好啦。咁你又要試中後排喎，好大鑊。我呢個我樂意做嘅。準備，我仲諗住準備個嘔吐袋俾你添。唔使啦，而家唔使咯。而家越嚟越好啦，越嚟越唔暈啦。睇埋佢哋兩個試車，我自己覺得呢架 X9 成個 package 都幾吸引嘅。咁至於價錢方面呢，我覺得代理應該都會 set 得積極少少嘅，同其他對手睇齊啊嘛。加上佢哋有 Early Bird Promotion 啦，所以我都幾有信心入門版最後應該60萬內成交到嘅。又或者到我哋收到實質價錢之後呢，再 update 翻大家啦。最後要多謝我哋嘅會員啦，未 subscribe 嘅朋友記住訂閱我哋 channel，同埋記得 CLS 啦。